想要一間靚景觀又想全新裝修冇住過嘅，不妨睇下我哋今日分享呢間。我依家咧係喺三鄉半山中心城呢邊，咁我哋可以睇下陽台一個景觀啦。陽台咧係朝南向，哇！呢個景觀真係特別開揚，特別舒服哦。佢係望到半山中心城別墅區啦，以及遠處咧係望到山景同埋少少高爾夫景觀嘅，完全冇遮擋哦。咁呢個面積咧係92方，係2+1戶型嚟嘅，但係咧佢係做到咗3個房間，所以話實用空間非常之大。我哋先嚟門口呢邊睇下，咁入戶門個位置咧，呢個房間咧就係贈送俾你嘅，佢大概都有6個平方嘅，而且咧採光呢啲都唔會差嘅。跟住過嚟咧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啦，佢呢邊現時咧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係咪特別靚啊？咁呢邊咧仲整咗個島台俾你。我哋呢個餐客廳一睇嘅，咁呢邊個開間咧都接近3.5米嘅一個開間。再入嚟呢邊睇下，咁呢入邊咧一共有2間房。第二間咧就係一間客房啦，咁呢個客房嘅話都有成7個方嘅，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呢啲咧通通安排俾你嘅。最後咧就係主人房一個空間，咁主人房咧都比較大，而且呢邊嘅飄窗都幫你拆咗啦。呢邊個景觀同我哋陽台個景觀一樣嘅，非常之靚啊！咁呢個戶型咧簡簡單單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佢依家業主放嘅價錢咧係70幾萬就 OK 啦，首期嘅話都係只需幾萬蚊就可以入住呢間屋啦。樓層咧係位於電梯8樓嘅，呢個戶型全新裝修嘅話放嘅反而唔多喎，因為之前咧半山咧係當時咧好多都係帶標裝交樓嘅。咁呢一間你覺得有冇感興趣呢？首期幾萬蚊，咁月供嘅話都係去到2000幾蚊就 OK 啦。有興趣嘅話就嗱嗱聲聯繫小林帶你睇下啦。